長頭儀式㗎。一梳梳到尾，二梳百花齊眉，三梳兒孫滿地，四梳永諧連理，五梳和順雍理，六梳福臨家地，七梳吉逢禍避，八梳一本萬利，九梳樂善百味，十梳百無禁忌。禮成。禮成，哇！好啊，我哋派派利是啦。派利是，派利是，派利是。我話影你哋派利是俾阿仔。派利是，包住咗先。咩啊？咁啊？太高長大。唔係佢長大啊嘛，恭喜發財。大個仔啊！大個仔乖乖地啊，生生性性啊！生生性性啊！以後啊，真係要好好食。錫住老婆啊！錫住老婆有一個美滿嘅家庭。係啊，老婆又錫住阿媽阿爸啊嚇。係啦，大家孝順，最緊要和氣生財，家和為貴，一切嘅事情都可以有平平安安，一切嘅事情都會可以解決㗎。嘛，順順利利啊 ，OK。好，恭喜晒你，多謝。大個仔啦，結咗婚啦，咁啊蚊啊，好好相處啊嚇，傳宗接代啦，開心我哋好，係咁恭喜晒啦。平平安安啊，工作順利啊，好緊要㗎。啱啱先影相下。